站在大海边，才發現自己是多渺小。登上最高山，才發現天有多高。漫漫人生路，總係會有選擇啱同埋錯嘅時候。有一啲錯誤可能對自身同埋其他人唔係好大影響，但係有一啲錯誤卻令人泥足深陷。雖然知道害己害人，卻不能自拔。可能有一日你終於從呢個深淵裏面爬返上嚟，但係卻發現世界仲係拒絕接受你，熟悉嘅人都變得陌生。過去嘅事就好似一根拔唔走嘅刺，帶俾你深深嘅悔疚。處於呢一種境況，人生應該點樣繼續走落去呢？有幾位從香港遠道而嚟嘅更新人士，藉着詩歌、話劇、個人見證同埋短講，去分享佢哋係點樣脫離罪嘅枷鎖，再走出滿有盼望嘅人生。恩典集佈道團約定你。